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。我係註冊營師 Christy。好啊，今日講下乾果咧，其實咧好多人中意食啦。咁但係其實咧會唔會因為脫咗水之後咧，啲營養成分有改變咧？第一樣嘢我要講啦。咁同埋乾果有冇啲誤解咧？大家咁啊都想提啊，今日講一講下。咁首先乾果我知道乾果話即係啲水分冇咗啫。咁但係大部分嘅嗰啲嘅礦物質啊，啲纖維都留咗喺度嘅。咁所以咧就冇乜咁大流失嘅。咁但係個 size 就明顯縮咗啦。咁樣都會提到嘅，如果縮個 size 之後會唔會影響我哋食嘅量咧？咁嗱，好多時咧，但係有一啲嘅維他命咧，可能就會有少少改變啦。譬如一啲維他命 C 啦，係咪？因為抽個水，你抽嘅時候咧會有熱力啊，有等等咧會影響到啊。咁有機會咧，例如一啲蘋果啦、桃啊、杏脯啊呢啲咧，其實都會流失咗幾多喎？可能超過一半至90%。咁所以乾果未必係一個維他命 C 好好嘅來源咯，有機會。花青素又點啦？花青素咧，咁其實同維他命 C 都係一樣，對於熱力咧，其實都比較敏感嘅。咁維他命 C 因為就水溶性啦，咁喺脫水嘅過程就呢個容易啲理解。咁花青素咧就係因為對熱力相對地比較敏感啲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我好中意食藍莓乾嘅，咁你就要睇下佢係用一個熱嘅方式去脫水啊，定係一啲低溫冷凍嘅技術去脫水啊？咁如果佢係用即係一個會有溫度嘅方式去脫水咧，咁可能就會流失得比較多嘅花青素咯。咁但係你話佢如果係用一啲冷凍嘅技術，可能相對地咧就會留翻多少少嘅花青素啦。係啦，咁咧仲有頭先阿 Wing 都有提到有啲營養素咧，就其實都保留到嘅喎，例如好似一啲嘅礦物質啦，或者纖維。咁纖維最簡單即係我哋上次有幾條片都講過啦，譬如西梅，西梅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，佢就係因為新鮮之後脫水過程之後咧個體積變細咗。咁其實咧佢個纖維咧一樣都喺度，就冇因為脫水嘅過程流失咗。咁但係因為佢個體積細咗啦，咁可能你食嘅次數或者食嘅份量會多咗啦，咁其實你吸收嗰個纖維咪變相都會比起食新鮮嘅多咗。咁就西梅大家都知道啦，可以預防便秘，即係令到你個腸道蠕動得好啲啦。咁另外仲有齊鉀啊、鎂啊、鐵呢啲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因為經過脫水嘅過程咧就流失咗嘅。咁譬如好似杏脯啊、梅啊呢啲，其實個鉀質都好豐富嘅。咁如果你可能過年啊，或者啱啱完咗聖誕節、新年食得比較鹽分高啲，咁都可以適當食用一啲高鉀嘅水果，平衡翻身體嘅鈉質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有高鉀嘅情況，或者你本身腎臟唔係咁理想咧，咁就要注意一下啦。OK，喂，咁嗱，好多時咧，啲人食乾果，哇，好甜喎，係咪一定好高糖分啦，好高卡路里嘅嘢嚟嘅咧？其實係咪一個好嘅小食嚟嘅？咁好多人都會第一個有個即係誤解喺度啦。其實果乾就一定係好高糖分。咁其實咧又係返去一個好簡單嘅原理。咁一粒新鮮嘅提子同一粒抽乾咗即係提子乾啦。咁其實大家你望到佢體積係一樣。如果呢一個果乾咧，其實佢只不過係經過脫水嘅程序，冇做過任何其他嘅加工或者添加嘅糖分咧。脫水呢個程序咧係唔會令到佢嘅糖分增加咗嘅。即係可能佢每100克入面係有10克嘅糖分。咁其實喺翻提子乾上面，只不過係因為佢脫咗水之後，大家用同等嘅重量，但係其實個體積唔同咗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可能100克嘅提子同100克嘅提子乾嗰個糖分好似相差好遠。咁但係你要諗翻喎，其實100克嘅提子乾就唔係用100克嘅新鮮提子做出嚟，可能係更加多嘅提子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會係一個誤解啦。咁第二就係咧脫咗水之後，即係你提子就係做咗個例子啦，大大粒變咗細細粒。咁其實一盒提子乾可能已經有10零20、30粒提子喺入面。咁所以變相咧你容易啲食得完，咁變相可能你相對地就會食多咗啦。咁你就會所謂多咗糖分，只不過其實係個份量多咗，就唔係喺同等嘅體重下面食多咗嘅糖分咁樣咯。OK，咁乾果咁對於一啲嘅要留意，譬如糖尿病咁留意糖分嘅時候，咁有冇咩特別要食得，
定還是唔食得咧？定還是有冇咩特別要留意嘅地方啊？嗱，好多人咧首先有糖尿病或者要控制血糖嘅人咧，都唔應該有一個錯誤嘅觀念咧，係唔食得水果嘅。咁乾果如果佢係一個天然淨係經過脫水程序嘅乾果，咁其實佢都係嚟自水果啦。咁有啲研究咧有講過喎，其實咧乾果嗰個升糖指數咧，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高嘅。咁2018年咧就有啲隨機嘅測試啦，咁就招募咗大概10個健康嘅成年人，咁佢哋分別咧就食4種乾果啦，棗啦、杏桃啦、普通嘅提子乾同埋一個叫做蘇丹蘭嘅提子乾。咁咧同白麵包去比，咁其實佢哋餐後影響個血糖咧都係遠低於食白麵包。咁白麵包通常我哋知道啦，佢係屬於高 GI 嘅食物啦。咁而呢個研究咧亦都講咗啊，譬如佢啱啱提到嘅嗰幾款嘅果乾咧，大概都係喺42至到55嘅升糖指數，咁其實都屬於中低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咧就唔需要話聽到果乾就好擔心糖分呢個問題咯。咁其實可能相比起你食一啲高 GI 嘅食物，相對地都會有一啲纖維喺度啦，其實就會更加理想。咁當然啦，大家要注意翻進食個分量啦，就係頭先講嗰個問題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如果去買嘅時候啦，我哋點樣揀啊？等等，咁你有啲就話天然啦嚇，但係你買嘅時候，我覺得最緊要你睇下有冇添加到其他嘢啦，有啲會加糖啦，有啲會唔會加油啦，或者會唔會有防腐劑啦？咁所以你買嘅時候望一望後邊嗰個成分表，係啦。個成分係咪就係你買嗰樣嘅生果啊？定還是唔知加咗糖啊？加咗一啲嘅防腐嘅嘢啦？咁所以你就要睇清楚先至買咯，好嘛？OK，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，記住啦 ，share 啦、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，同埋我哋一齊咧將一啲正確嘅營養信息咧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OK，拜拜。